Hello，大家好。咁澳洲黃金海岸 Gold Coast 呢個城市呢，係屬於世界級嘅旅遊城市之一，就大家都知㗎啦。咁呢，大家都知道呢一個地方呢係一個好靚嘅城市嚟嘅。咁今日呢一條片呢，就會帶大家去 Sky Point 77樓嘅位置呢，360度環繞呢，睇晒 Gold Coast 成個城市嘅全景嘅。事不宜遲，即刻帶大家上77樓睇下到底有幾靚。一上到嚟呢，大家可以喺畫面呢度見到呢一個位置呢，除咗可以觀景之外呢，佢亦都有一間餐廳可以俾大家坐低食嘢，一邊飲咖啡一邊欣賞景色嘅。咁我哋每次去開市中心呢，我哋都會上嚟飲咖啡啦，睇景色嘅，因為我哋覺得喺呢一度呢好舒服，同埋個景好靚啊。咁點解我哋會上嚟咁多次呢？咁係因為呢，我哋買咗 Gold Coast 樂園嘅 Annual Pass， 所以我哋每次上嚟呢都唔需要再俾額外嘅入場費，係1年可以任去嘅樂園好多次都得啦。咁就包括咗玩嘅樂園啦，同埋都包括埋水上樂園嘅。咁同時間呢，佢亦都包括埋 Sky Point 呢一個嘅觀景塔嘅一個全年都可以免費任去嘅。咁所以我哋因為有呢個 Annual Pass 呢，所以我哋就一得閒就會上嚟飲咖啡啦。呢一個位置呢，就係黃金海岸嘅市中心，咁而你哋見到嘅沙灘呢，就係黃金海岸最著名嘅景點 Surfers Paradise。嚟到去另一邊呢，咁就主要係會見到 Gold Coast 嘅住宅區。咁呢度呢，好多都係呢河景屋嚟嘅。咁再行近啲呢度睇呢，就會見到呢好多呢都主要係獨立屋 house 為主嘅 apartments 呢就只係佔好少啫，只係得幾棟嘅。咁而呢 Gold Coast 佢亦都有一個好大嘅特色呢，就係好多屋呢都係喺水邊嗰度呢去起嘅，因為 Gold Coast 呢就好多呢一個嘅河啦。咁而呢喺河嗰度呢亦都可以有碼頭泊到船啦。咁好多屋呢獨立屋呢都會有自己嘅一個碼頭可以泊船，然後亦都可以呢出海。咁就帶大家呢360度環繞咗 Gold Coast 一圈啦。唔知道大家對於 Gold Coast 呢個城市有啲咩嘅睇法呢？歡迎大家留言話俾我聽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